Coffee，你係咪好驚啊 ？Coffee，係啦，呢度啊，Coffee出嚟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2個星期之前，我哋走鼠啊！佢喺邊度啊？有一晚我哋餵完糧之後，發覺唔見咗 Coffee 啊！佢走開咗幾耐啊？我哋拆勻成個籠都唔見佢啊！真係唔見咗喎，真係走咗出嚟喎。咁但佢點走㗎？經過一輪地毯式搜索，我哋終於喺個櫃後面揾翻 Coffee 啦。Coffee， 哎呀，好多屎喺後面啊 ！Coffee， 我哋擺咗粒合桃喺個櫃嘅另一邊，試下引佢出嚟。跟住我哋又喺另一邊出口用粒希蘇納試下引佢出嚟，都係失敗啊！然後我哋就發現原來佢去咗另一邊拎走咗粒合桃啊，所以最後都係唯有推開個櫃捉佢出嚟啦。哇，滿地黃金，喺度成晚喎，可能成日咯，佢喺度已經。好彩最後終於捉到佢啦。Coffee 望落冇乜嘢，係眼角唔知係咪受咗傷啫。不過最搞笑嘅係 Coffee 走鼠竟然令我哋發現間屋出咗問題啊！我哋發現間屋埲牆竟然俾隔籬裝修撞穿咗啊！唔通 Coffee 專登想帶我哋去睇呢埲牆，所以先走鼠？咁我哋係咪應該多謝 Coffee 呢？裝修穿牆應該日常，我哋唯有慢慢搞翻掂埲牆啦。講翻 Coffee 先啦，既然揾翻 Coffee 就梗係要安撫下佢先啦。佢好乖乖咁樣攤喺我哋手臂度，我諗佢都仲咬咬地啊。我哋開咗啲生理鹽水，再用棉花棒清走佢隻眼啲污糟嘢，好彩一抹就甩，佢隻眼仔都冇受傷啊。2,000 years later， 走鼠之後幾日佢都 keep 住好小心，連俾糧佢都唔係好敢出嚟拎啊。有時就趴喺屋頂角粒頭，個樣極度謹慎噶。有時佢就匿喺籠底角粒頭，叫佢先肯望下我哋，但都係唔肯行埋嚟啊。平時一打開個籠佢就趷個頭想走出嚟，而家打開個籠佢喐都唔敢喐啊。你睇下你，跟住俾我哋抱又勁嗲喎，雖然 Coffee 平時都中意我哋抱，但係都冇咁嗲噶。可能因為佢發現原來自己冒險咗一日太刺激，冇水飲又冇嘢食，所以怕咗外面個世界啊。我哋初初發現唔見咗 Coffee 嗰陣，真係完全唔明佢係點走鼠噶。個籠度門閂到實一實，又冇理由係喺上面啲鐵枝度攝出嚟咁犀利噶。直到我哋發現個籠嘅右手面俾人裝隧道個位鬆咗，我哋先知道個漏洞原來喺呢度啊。其實個籠嘅左手面都有呢個裝隧道嘅位噶，不過因為呢個位佢好容易爬到上去，所以我哋一早就封實咗。我哋仲以為右手面呢個窿唔會咁容易爬到上嚟，所以就冇封實佢啦。點知就係俾 Coffee 揾到方法喺呢度走出嚟，咁而家唯有封翻實佢啦。另外我哋發現呢個隧道窿距離地面都幾高，所以我哋都唔排除佢係因為咁高跳咗落地，跟住又揾唔翻屋企，所以嚇鼠啊！走鼠事件之後1星期 ，Coffee 依然都係好小心謹慎，雖然開始少咗發呆，不過依然係行鴕鳥政策，見到我哋就即刻匿喺啲指數入面，以為咁樣我哋就揾唔到佢啊！希望 Coffee 可以快啲回復正常啦。Coffee 今次嘅走鼠事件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仲想關心 Coffee 之前嘅其他狀況，都歡迎撳呢度睇下噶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